Hello，大家好，我叫我 Wing 啊，咁我住喺美國猶他州嘅，咁我係一個3個小朋友嘅媽媽，咁呢個就係我最大嘅仔仔，咁佢就10歲啦，我仲有個8歲嘅仔，同埋一個5歲嘅女女嘅。我平時隨身攜帶住一個包包，咁裏邊咧就有唔同嘅精油啦，就係我常用嘅精油。譬如有陣時跌親啊、撞親瘀咗啦，咁有陣時俾蚊叮蟲咬嗰啲啦，同埋佢本身佢自己哮喘嘅問題啦，咁我都會帶定配定一啲嘅油俾佢用嘅。咁有時佢肚痛，咁佢自己都會問我啊，媽咪我有咩搽油啊？咁我都會俾呢個digestion去用啦。咁我呢啲咧，我會整咗佢係滾珠裝嘅，咁所以佢去搽嘅時候會方便啲。咁我小朋友因為佢已經用咗油好耐啦，咁所以佢哋呢啲我帶出街嗰啲咧，我都係用純油嘅，咁就冇直接稀釋啦。咁如果譬如你喺屋企啊，或者係初次用油，或者用落 BB 度，譬如我個女以前細個啲嘅時候咧，我哋都會用啲溝稀咗嘅油俾佢。咁譬如呢啲。咁佢裏邊咧加咗椰子油咧就會方便好多，咁佢哋就可以小朋友自己用都冇問題嘅，係啦。咁我哋大人咧就直接用就 OK 啦。咁所以我平時咧有帶開一套咁樣嘅油出街俾佢哋用，咁啊以防萬一啦。咁防佢哋嘅蚊叮蟲咬啊，或者係好痕啊嗰啲咧，咁我會用呢個薰衣草俾佢哋，咁佢哋可以就咁滴喺皮膚度搽，咁就 OK 噶啦。咁呢個頭先講過啦，就係佢哋肚痛嘅時候會自己攞嚟捽個肚仔啦。咁呢一個 beef 咧就係佢哋呼吸唔暢順嘅時候會用啦。咁另外咧，我有用呢個永久花。咁我本身我平時咧就成日撞瘀啊、撞傷啦。咁小朋友成日跑跑跳跳，佢都好多機會會有呢個撞親啊或者流血嘅。咁我都會用呢個永久花嘅精油幫佢哋搽。咁呢一個咧對於佢哋撞傷啊或者流血其實都好好嘅，咁我都會帶定呢個以防萬一嘅。